小花，今次咧就係話俾大家聽咧，究竟保濕有幾重要啊？其實咧，你哋有超級多人咧都問過我噶啦，點解我會咁多粒粒噶？點解我塊面會咁多油噶？攞嚟煎蛋都得咯。想避免呢兩個情況出現咧，其實只有兩個字可以救到你，就係保濕。保濕咧係非常之重要噶，只要你嘅皮膚咧濕度夠，保濕咧做得好嘅話咧，有好多問題咧都可以迎刃而解噶。一路以嚟咧，其實都收過好多試用啦，咁有唔同嘅保濕產品啦。咁今次咧集中會講下嘅咧就係 Neutrogena 嘅佢最新嗰隻基底液。可能有好多人未知咩叫基底液，等我解釋下啦。其實就係護膚嘅第一步嚟嘅，就喺爽膚之後用，先至再搽精華，咁樣咧就會加強吸收，減少浪費之後搽嘅護膚品噶啦。講一講一啲保濕嘅小貼士啦。第一就係要由洗面開始做起啦。平時小花我咧就會用暖水洗面，記住水溫千祈唔可以太熱。如果太熱嘅話咧，反而咧就會影響到你嘅皮脂腺，刺激到佢哋咧，就反而出油出得更加勁噶啦。洗完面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塊面咧就最需要水分同埋營養噶啦，咁所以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搽基底液咧，幫我哋皮膚打底嘅。其實喺正常情況之下咧，皮膚嘅吸收力咧係好有限噶，咁有好多護膚品嘅成分咧，淨係可以停留喺皮膚嘅表面。但係當皮膚咧得到充分嘅保濕，我哋底層嘅水層咧就會嘣咁膨脹佢，然後角質細胞嗰條罅咧就會打開，呢個時候咧護膚品先至可以滲入我哋皮膚嘅底層。小花我咧而家暫時大約用咗差唔多1/3啦，咁我咧就覺得搽完佢之後再搽其他護膚品咧，其他護膚品嘅效果咧係真係會放大，更加吸收噶。其實皮膚得閒俾一啲 massage 佢咧，係真係會咧吸收好多，同埋面色會紅潤啲噶。咁所以呢一支嘢咧都有一套嘅按摩方法。Step 1咧就係咁樣向外打圈，第2咧就係咁樣加速血液循環啊，第3就係咧向上咁樣掃。然後再向環咁樣掃你嘅額頭，掃走晒啲皺紋啊，然後就再掃走埋成日笑搞到有嘅苦紋啊，然後就再按摩一下個鼻翼，最後上下咁樣按你嘅鼻梁，然後就係按你嘅太陽穴啦，俾少少力水咧去按大約5次到，咁無論基底液定還是你嘅護膚品咧，都會吸收好多噶。跟住之後咧，就搽翻你平時搽嘅精華。經過一輪嘅按摩之後，你應該會 feel 到咧，你嘅皮膚應該飲飽水啦。若果你覺得仲未夠吸收咧，其實小花我咧有個騎呢招數，就係攞毛巾包住自己，一呼氣吸氣就用自己呼出嚟嘅蒸氣咧，令到啲護膚品更加吸收嘅。其實基底液咧，除咗頭先搽之外咧，就仲有另外一個方法噶，就係雪凍佢啦，然後就倒落你嘅化妝棉上面，然後咧就好似平時咁樣敷喺你一啲想重點保濕嘅地方，濕敷佢，再攞一支鐵嘅匙羹拍到佢咧冇晒涼浸浸嘅感覺為止，就可以攞佢落嚟啦。呢個方法攞嚟急救咧係 very good 嘅。外面保濕，身體咧都一定要保濕嘅。最重要咧就係每一日一定要飲夠8杯水啊！飲到件衫都濕埋添。最後呢個 step 咧就係最緊要，1個禮拜坐底敷佢3次嘅保濕 mask，而 sleeping mask 咧就1個禮拜敷2次就夠噶啦。其實護膚可以好簡單，前後幾廿樣 product 啊，就算你唔覺得煩啊，你皮膚都會頂唔順啦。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揾到一套啱你用嘅保濕方案，唔好嘥晒啲護膚品啦。好啦，我哋 Facebook 見，拜拜。